今日我哋講一個咧好得意嘅現象，就叫做達克效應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越無知嘅人咧，就唔知道自己係有幾無知喎，反而會充滿自信咁樣咧，覺得自己好叻。相反，真正嘅專家咧，就係因為知道自己嘅領域咧有幾深，反而咧就會更加謙虛啊，更加清楚自己嘅知識嘅局限添。就好似一個啱啱學識幾個吉他 chord 嘅人咧，可能佢會覺得自己係吉他之神。但一個彈咗10幾年嘅吉他嘅大師咧，就反而會話咧，而家仲有好多嘢要學。呢個現象咧就解釋咗點解咧，我哋成日喺網上面見到啲人咧，對自己唔熟嘅嘢咧發表係極度自信嘅言論啦。呢個效應咧係提醒我哋要對自己嘅能力保持一分謙虛，特別係新嘅領域。同時，當下次咧你對某件事充滿咗迷之自信嘅時候咧，不妨停一停，問下自己，我係咪真係了解得夠深入先？保持終身學習嘅呢個心態咧，先係避免陷入呢個達克效應嘅最好方法㗎。